天氣咧越嚟越熱啦，個細路仔咧都中意飲出邊嗰啲奶茶同埋果汁。我哋做媽咪嘅唔好再使冤枉錢啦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6種鮮榨果蔬汁嘅做法，每一種咧都唔一樣嘅，營養搭配得啱啱好，而且用到嘅全部都係新鮮嘅蔬菜同埋水果啦。做法咧都好簡單嘅，屋企有小朋友嘅姐姐咧一定要學起身啦。第一個喺天熱嘅時候，基本上間奶茶店都賣到爆晒嘅芒果蘋果奶昔。我哋準備一個大芒果，打算將佢切成2半，咁樣咧就可以好輕鬆咁避開啲芒果核，然後揾隻羹將啲果肉挖出嚟，放入榨汁機入邊，再加翻半個蘋果、半個香蕉同埋1支牛奶。跟住擰緊個蓋，開關呢度咧撳2次，然後倒過嚟打佢2分鐘。一杯奶香濃郁嘅芒果奶昔咧就整好啦，啲口感咧係細膩好絲滑嘅，一啲渣都食唔出。第二個就係每個挑食嘅小朋友都中意飲嘅牛油果奶昔啦，揀一隻熟晒嘅牛油果，將佢切成2半，揾隻羹將啲果肉挖出嚟，再加翻1條香蕉、1包結啲嘅酸奶同埋50克嘅純牛奶，放入破壁機入邊之後，冚翻個蓋，打佢2分鐘左右。一杯濃郁絲滑嘅牛油果奶昔咧就整好啦。佢仲配有另外呢個蓋嘅，又自帶埋呢個吸管，佢食起身咧好似雪糕咁嘅，入口咧非常之綿密順滑。第三個就係每次食完大餐之後解滯去油嘅蘋果青瓜汁啦。榨汁機入邊放啲提前出過水嘅西芹、半個蘋果同埋半條黃瓜，再加翻300毫升嘅純淨水，撳開關倒過嚟打佢2分鐘左右。呢個飲起身咧係好清新嗰啲感覺嘅，而且仲有淡淡地嗰啲蘋果香味，飲完咧個腸胃好舒服嘅。呢個榨汁機咧，佢係食品級材質嘅，而且咧仲要係38熱刀頭，打出嚟嘅果汁咧都係比較細膩嘅，而且咧佢仲要係無線嘅，沖1次電咧夠用10次，帶出去露營啊、上班咧都好方便嘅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大家有需要嘅可以去睇睇。第4個係我最中意嘅藍莓香蕉火龍果奶昔，喺榨汁機入邊加翻半個火龍果、1紮仔藍莓同埋半條香蕉，再加翻1支牛奶，同樣咧都係打佢2分鐘左右。呢個入邊咧有好豐富嘅花青素同埋膳食纖維，唔單止飲起身咧好香甜，而且咧健康過啲飲料好多嘅。經常睇手機啊、用眼多嘅朋友仔咧都可以收藏起身試一試。第5個中意靚嘅姐姐咧，呢個應該好啱你哋啦。番茄紅蘿蔔汁，我哋準備1個番茄，喺番茄上邊咧打翻個十字花刀，再用啲滾水咧辣一辣佢，咁樣啲皮咧就可以好輕鬆咁撕落嚟啦。再將佢切成細嚿，放入破壁機入邊。再加翻啲紅蘿蔔粒啦，同埋蘋果粒，再加翻300毫升嘅純淨水，冚翻個蓋，打開個開關，倒過嚟，同樣都係打佢2分鐘。我建議各位貪靚嘅姐姐咧，唔好再飲奶茶啦，佢飲起身咧酸酸甜甜嘅，成嘴都係維 C 啊！堅持飲翻一段時間咧，出門口根本就唔使化妝。第6個就係對我哋各位靚女一樣好有幫助嘅紅棗核桃奶昔。我哋準備半個蘋果、2個核桃、4個紅棗同埋10克嘅黑芝麻，全部倒入破壁機入邊，再加翻1支熱牛奶，冚翻個蓋，打佢2分鐘左右。1個禮拜飲翻2次咧，保證你啲面色白裏透紅。特別係啲皮膚冇咩乾燥嘅姐姐咧，一定要試一試啦。大家按照我呢個食譜咧，每日都可以飲到唔一樣嘅營養奶昔，食材同埋做法咧都係非常簡單嘅。中意飲果汁嘅姊妹咧，快啲收藏起身試一試啦。最後咧，唔好唔記得點翻個讚。